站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嚟到自由行，周圍行下。首先呢，就由長沙灣地鐵站 C 出口開始行，不過而家暫時都未知行去邊，不過一路行一路吹下水啦。近期都好多人鍾意喺度打卡嘅，牡丹花打卡熱點，杜鵑啊，係啊，杜鵑花。我哋一齊入去睇下。沿路啲花都好靚喎。呢個叫勒杜鵑隧道，不過就好似謝咗啲啦。好啦，大致上呢個勒杜鵑隧道呢就行完啦。咁我哋就可以繼續周圍行下啦。我哋行出嚟呢，就有啲長者玩健身嘅設施。今日天氣都幾好喎，呢度係屬於元洲村嘅元熙樓。咁我哋今日就一齊周圍行下啦。今日天氣都好好啊，所以就出嚟行下散下步啦。不過今日都有個諗法嘅，就係想由長沙灣呢邊行去石硤尾啦。好，咁而家開始計時先啦，睇下由長沙灣元洲村行去石硤尾需要幾耐呢？石硤尾嘅雞蛋仔10蚊一底，到時再諗下幫襯雞蛋仔定係格仔餅呢？因為得一個人食唔到咁多，我都有啲想食格仔餅嘅，但係就唔知食唔食好，因為格仔餅呢都非常之甜，有好多糖，即係又有啲興趣想食，但係又擔心太多糖，因為自己都比較肥，所以而家特登就係出嚟行下街，做下運動，拍下片咯。橫掂而家都冇嘢做，無無聊聊，當做下運動，行下街咯。順便一路行一路介紹下咯。而家呢度有間新梅崗嘅豬腸粉，都抵食嘅，味道就好一般㗎啦。咁新梅崗豬腸粉嗰度又有得賣雞蛋仔同格仔餅嘅。
不過啱啱食咗嘢，點解呢度呢啲呢？我有陣時都會幫襯過，所以今日就唔打算食呢間啦。今日嘅目標呢，就諗住過去石硤尾嗰邊，去試下嗰邊超人氣、超抵食嘅雞蛋仔或者格仔餅啦，是但一樣啦。到時再諗下食邊樣啦。而家就一路慢慢行過去啦。長沙灣呢一邊都興建咗好多新嘅私人住宅，即係好多都係話咩市區重建啊嗰啲，所以即係啲樓咧有新有舊咯。而家我哋行緊呢度。左邊就睇唔到啦，寫住乜嘢？唔知咩大廈。咁我哋對正前面呢度呢，就係朱敏記大排檔啦。嗱，呢間就係朱敏記大排檔，都有一定嘅人流幫襯嘅。不過我之前上網睇過啲食評都係麻麻，所以我暫時都冇諗住試呢間。啱啱先至喺南記食咗個下午茶，長沙灣南記下午茶呢，就比起啲旺區啊、旺角嗰啲呢係平啲嘅。長沙灣呢邊嘅下午茶呢，就普通嘅一個招牌可下午茶呢，你有張 coupon 呢，就可以加生菜，跟住仲有一杯豆漿，加半份生菜咯。咁都係32蚊啫，即係有一碗粉啦，招牌可就有6個餸嘅，有2條魚肉春卷、2粒牛丸、2粒魚蛋。咁如果你有 coupon 嘅話呢，就可以用張 coupon 嚟換半份生菜咯。咁我通常有 coupon我都會換嘅。咁幫襯完之後，嗰張單嘅飛尾嗰度呢，都會又係有一張 coupon， 所以如果你 keep 住唔好抌嗰張單嘅收據飛尾呢，你次次都會有一半份生菜可以喺下午茶時段去換嘅。咁長沙灣呢邊呢，就32蚊。我試過喺旺角嗰度食呢，旺角嗰度就貴啲啦，就要34蚊啦。但係如果34蚊有呢幾樣嘢，有一碗粉麵，有半份生菜，有杯豆漿，其實都算係抵嘅。好啦，我哋沿路繼續行先。而家我哋左邊嗰度呢，就係叫做天悅廣場。天悅廣場通常就係啲人喺度玩卡嘅，嗰啲遊戲卡。裏面都有好多間遊戲卡鋪啊，係咯，我就唔識玩啊。但天悅廣場有好多玩卡嘅仁兄喺裏邊。咁我哋就繼續行咯喎。咁呢度係叫做元州街。呢度又有
有間麥當勞啦，麥當勞。以前嘅我，即係行幾條街都可能要揾 van 仔搭。以前最高峰期，我得個164度高度，164cm，都算係矮嘅。但係個重量呢，可以去到190磅喎。以前真係都幾肥下嘅。跟住後尾就用咗一個方法減肥。不過嗰個方法咧就較為唔夠營養嘅，都減到去150幾磅，都減咗好多啊！但係後尾又放棄咗個方法啦，然之後就有食返多少少嘢啦。咁而家個重量就 keep 住160幾咯，167度啦。咁正常嚟講都算係肥㗎，自己都有個肚腩㗎。不過就慢慢嚟啦。而家得閒就食完下午茶咪行下路咯，散下步咯，睇下由長沙灣行到去窩仔街要用幾耐時間先？而家行到嚟呢度就係寶血醫院，咁我哋應該咧就轉返左邊上去，係啦，轉返左邊上去，行去石硤尾嗰邊。哇！今日個天氣真係幾熱喎。呢度航向就係寶血幼稚園深水埗。而家前邊呢度咧就係深水埗高登電腦商場啦。哇！今日真係好興，綠燈，好過咗先啦。過完馬路就要轉返左上去，先行到去。好，我哋喺呢度轉左。我哋而家上邊望上去咧，
就係嘉頓啦。嘉頓麵包廠而家裝修咗新嘅面貌，又冇以前咁吸引咯，係咯。我可以由呢邊行都得咯，不過呢邊就可能望唔到我想望嘅嘢，一係行返呢邊咧。啊，好熱啊！今日真係好熱。20度啊，止唔止啊？好熱喎！哇，深水埗26度啊，今日喺而家呢個時間26度。好，哦，今日嘉頓，原來今日嘉頓冇開喎。好。電話亭啊！我早幾日都見過有人真係喺電話亭打電話㗎喎，所以你都咪話電話亭係完全冇人用，但係個使用率咧就真係少好多咯。好，我哋行上少少啊，睇一睇一樣嘢先。不過好高喎，好啦，唔想咁高啦。而家對正前面上邊呢，就係以前嘅北九龍裁判處，咁我哋就唔想去住啦，行返去窩仔街嗰邊，所以就行呢度過馬路啦。26度真係好熱喎！好，而家對住上邊前邊咧就係美荷樓，美荷樓就係好似類似啲青年旅社咁樣嘅，都係租俾人住嘅，但係就應該係一個經濟嘅價錢咯，租俾人住。哇！今日真係超熱。綠燈過得。水啊！嗰度啊，水機嘅。哦。巴域街，咁呢度有間100%餐廳，車仔麵，
東京麵包、雙節棍好似黑掹掹咁嘅，冇人嘅。跟住小館善心啊，哇！真係差啲讀錯晒。呢度係美葵樓，個地址叫做白田街13號美葵樓。有間日本城。我哋要轉右嘅，如果想去窩仔街嗰邊。咦，窩仔街可能嗰邊等少一個，向上邊轉右咧。就係石硤尾村。好啦。呢度呢一條都係叫做窩仔街。呢度咧喺裏邊就冇乜鋪頭嘅，跟住沿路直去咧就可以行到去石硤尾㗎啦。
就係石硤尾村啦，都幾大㗎。由頭先嗰度行到呢度。咁我哋一於過去窩仔街嗰邊睇下。我記得印象中咧係開3點嘅，賣格仔餅嗰度，一於過去睇下先。好啦，我已經諗好咗啦。如果真係有開嘅話，我一於試一次格仔餅啦。然之後再行翻多啲路，抵消翻，做翻多啲運動。所以減肥，如果完全乜都唔食咧，咁啊真係會冇乜鬥志嘅。咁而家諗住食啲較為甜啲嘅嘢，咁陣間咪做翻多啲運動去消耗翻咯，或者即係耐啲先至再食啲咁高糖嘅嘢咯。好，而家準備上車啦，一上一落就係石硤尾啦。呢度有間中華基督教心愛堂幼稚園。所以自從由190磅減到去150幾、160磅嘅時候，個人輕省咗好多，可以行路嘅時間都可以行耐啲，所以而家行咁遠都完全冇喘氣。呢度就係石硤尾站啦，地鐵站。咁我哋呢度咧都會見到有呢個叫做文泰樓。咁而家呢度，嗰啲可能已經拆咗啦。係啦，呢度呢一個我都唔係好記得呢度係叫做咩㗎，但係就搞咗好耐，話要收翻嘅政府，而家終於收翻啦，有啲已經拆咗啦。我以前都有個舊同事係住喺呢度㗎，佢係啲朋友、啲親戚唔住，俾佢住，一個月租都係1000蚊到嘅，不過就要掟1、2、3、4、5，要掟7層樓梯咯，真係比較吃力咯。所以如果有得揀嘅，梗係唔好行7層樓梯啦，真係未辛苦過咩？仲未轉燈嘅，呢個燈好耐。呢度叫偉志街。打橫嘅係偉志街。
打直落去就叫窩仔街。轉燈未啊？哇！呢盞燈真係好耐好耐，唉，終於轉啦，誇張。啊！真係啦，咁樣驟眼望落去咧，已經拆咗啦。哦。所以好多舊嘅地方都要陸陸續續都要拆㗎啦，因為啲樓舊咧就容易日久失修嘛。好，我哋一路行落嚟。呢度就係個地盤嘅出口。係啦，呢就叫大坑西新村。啊，不過都唔係拆咗好多啫喎，都有排拆喎，睇落。咁而家對正燈口呢邊呢，就係彩龍大酒樓，都歷史悠久嘅。嗱，大坑西新村呢度就係佢嘅面貌啦。不過而家咧就已經唔可以入去㗎啦，啲鋪頭都可能收晒啦。呢度叫做香港平民屋宇有限公司大坑西新村。好，我哋可以過馬路。呢度就係南山商場，就係南山村啦。
好啦，我哋已經嚟到南山村。哇！而家已經好多人排隊，轉頭先。咁我哋好快成。好啦，而家前邊鏡頭望住呢，就係南山雞蛋仔同埋南山白汁冰啦。兩邊都係有一啲捧場客喺度排緊隊。我再行多一陣先啦，行多一陣先至再過嚟排格仔餅啦。雞蛋仔雙拼咗在右邊排隊，格仔餅在左邊排隊，幾得意喎！一陣間行多陣啦，如果唔係咁多人嘅話，我就嚟買個格仔餅啦。南山村真係好多嘢食。呢度有間品香樓，啲嘢食都唔錯。咁我哋就上去樓上著名嘅打卡點啦，睇一睇。有間專食雪糕嘅，好，上去參觀下先。著名打卡點，遊樂場，早上7至夜晚10，上嚟睇下先。我覺得我不如買新碟算。我有諗過買咗佢購。兩邊都係一樣，打對面。不過就有啲垃圾咯。嗱，呢個就係南山村嘅打卡點啦。其實都幾得意嘅，兩邊。好啦，今日條片就嚟到呢度啦。我哋今日周圍行就嚟到呢度啦。咁我哋睇下下次再周圍行去邊啦。多謝大家收看，拜拜。